車啦，去最近嘅醫院啊！喂，你去醫院做咩啫？做乜要帶埋我哋去啫？都唔關你事嘅。喂，你咁冇辦法啦，你知我去廁所幾臭㗎啦！佢上次唔肯俾我入去，你唔該幫我講下情啊，求下情啊，要我醫入去，自己唔該快啲，好急啊！佢最近醫院去廁所。喂，唔係啊，紅燈衝咗去啦，唔該你啊！你咪想臭死啊？唔該你快啲啦，轉個左就係㗎啦，快啲快啲！我叫你轉左啊喂！哎到啦，快啲行啦喂！佢哋唔俾我入去㗎啦！喂姑娘廁所喺邊啊？哦得，喂快過嚟，快啲過嚟，幫我一齊講。阿姑娘，我要去廁所啊！廁所先啊！係你快啲指俾我睇。喂，佢搞咗佢而呢個廁所喎！佢哋去廁所啊？行邊度？我哋去。乜廁所都要廁所啊？做乜嘢啊？喂，做咩？我要去。你想做咩啊？我要去廁所啊！開大啊！大細都有啊！開大開細啊？嚇？關你鬼事咩？開大開細咩事啊？你可以去1號嘅啫。1號？喂唔得喎！喂，快啲幫我講啊！快 call 埋啲姨媽姑姐嚟！喂，你要去有幾多錢先？嚇？收錢嘅咩？你唔好同我玩嘢啦！我放屁嘅話，你頂唔順啊！佢放屁真係好臭㗎。喂，你唔好玩嘢啦！有電話響啊！你講乜嘢啫？你行開等我講啦！我總之話俾你聽，好臭㗎！好臭啊！快啲啦，趕時間。嗱，我仲叫埋啲姨媽姑姐一齊嚟，佢哋一齊嚟放屁就死啦！嗱，你試下咁喺度放屁，我唔俾你去㗎。你頂唔順嘅話，你聽啦。咁你要去幾耐先？我要咗你嘅廁所去㗎，以後都冇人再去。唔係話你去嘅話，咁邊個去啊？你講乜嘢啊？嗱，你睇下呢位姑娘啊，佢一放屁咧，呢度所有人即刻死我話你聽啊！我諗架箱入邊唔係好得料喎。係啊，好啦，咁你要去幾耐㗎？我啲姨媽姑姐嚟緊㗎啦，我哋一齊去咧，佢哋咧嚟到你就知死啊！我唔再同你講啦。救命㗎！佢哋嚟啦！今次你仲唔死？哎呀，好急啊！姨媽姑姐，你唔使同佢講啊，係我叫你哋嚟嘅。真係㗎，咁我冇啦，去兩間。今次到你出手先啦。你話俾佢聽，我放屁好臭㗎。完啦，係俾啲掌聲，唉，黃祖藍。